搞啦。要幾多話？個月3000蚊。係啦，3000蚊咧，我自己仔女又有幾千俾我嘛，咁我唔苛求多，即係幫下買米。即係等佢遲啲，你就啲狗屋係起翻嘅。係啊，我唔起翻我都揾地方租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真係唔車大炮。我而家咧同嗰個同姓大佬咧，做新界嗰啲賣地嗰啲，就有2單地咧，就講得幾成啱。我啱咗咧，我有佣金咧，我都唔使人支持我。我就搬地方，我都唔喺度。我搬地方，你留低個電話，我會打俾你，或者我去西貢，或者。但係你未咁快噶嘛？你未咁快搬噶嘛？係啊，2個月後咯，知道2個月後。你打算搬去邊㗎？新界嗰邊。邊度啊？搬去西貢，我唔想搬邊度，我最中意係西貢。元朗嗰啲地方咧。有冇咩村名咁啊？嗰度啊，嗰度冇。一落嚟啊！西貢冇咩村名㗎，嗰度㗎。咁即係住邊啊？實質。我咧就而家咧睇中一間咧就石屋嚟3層高嘅。喺邊度咧？但係佢啲後生係晒外國，等佢翻嚟先賣。個伯爺公就死咗啦。我等佢賣咧，我就想同佢買嘅。邊度嚟㗎？西貢邊度啊？西貢碼頭對埋嗰度嘅，嗰度，我唔記得個，因為我個工人翻嚟知道嗰條咩村名。但係我工人介紹我去嘅，但係我諗住咧就係過多2個月係嗰啲錢收到咧，我就請翻個工人。我真係做到我夠晒，一日10幾個鐘頭，1年360日我都冇休息，連翻屋企煮食飯都冇。你唔喺度住㗎？我屋企彩虹村。彩虹村而家個女又搬咗。咁夜晚係咪冇人喺度㗎啦？我喺度咯，一個人喺度。咁你喺彩虹村你唔翻去嘅？冇翻啊，點翻啊？你嗰啲貓狗會俾人偷㗎喎，你知唔知？點解會有人偷啊？流浪。咁啊有啦，我以前下個禮拜嗱，我講清楚你聽啊。邊個會去偷啊？我唔講咁多嘢啦。咁點解你唔講咧？咁你點講咧？我一個人喺度好危險。你講人哋出嚟咧，人哋有人嚟投訴咧，咁佢要捉佢咧，咁我係有罪噶啦。點解會有罪啊？你唔知道呢個問題啊？你住到呢度，你殺死你都唔知啊！邊個咁衰啊？同義工。你睇啊，難都咁樣啦，唔好話講邊個啦。即係你覺得係佢殺嘅？佢有啲嘢都有時都唔係好可信。係啊。我哋就盡量睇下個事實，睇下點樣。我唔係希望嗱，你哋而家唔幫我，我都要求美心事頭婆幫噶啦。因此，舊時美心老闆未死人時啊，幫助好多人養貓狗㗎。邊位啊？嗰個係阿伍生啊嘛，伍國權咯。但係唔好講出嚟喎。好啊。即係同人守秘密喎。即係我好心直肚直嘅，我講咗咧，我又唔中意講大話。佢咧，我就想要求佢咧，搬去地方，我都係要求佢攞3000蚊啫，我唔要求多嘅。好得。我哋慳慳地過咪算咯，係咪？好啊。係啊，咪咁樣啊。我哋盡量幫下你。你搬咧，要人搬咧，我哋下個禮拜過嚟，我再寫低電話咯。如果你係啊，要人手要車要剩咧，我哋搬翻鐵線網去圍啊嘛，慳啲皮啦嘛，又有板啊嗰啲嘢。你自己圍㗎？係啊，呢個幫咗我10年㗎啦，幫咗11年㗎啦。佢仲要貼錢貼成我嚟啊，真係㗎。咁即係咁，我哋佢係唔喺度住嘅，係啊，唔喺度住嘅。佢而家翻嚟去買餸煮飯啲仔女啦。咁即係咁，我哋走。係。我多謝。